今次去邊？去日本啦，去伊豆啊，浸溫泉。喺成田機場攞咗車之後呢，就行高速，我哋就去橫濱度住一晚。沿途呢，見到呢架戰車啊，暴走族啊，好有型啊！都唔知有冇講錯添啊，暴走族。但係你真係精心挑選呢架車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去食蟹啊，蟹放題松葉蟹，哇，肥美到不得了，90分鐘任食。跟住佢仲有啲壽司啊，不過唔好食，即係食壽司唔應該喺呢啲地方食嘅。但係呢，嗰個蟹呢，真係不得了啊！我哋好努力啊，食咗佢成大桶啊，唔係講少啊，3個人，哇！真係食到飽晒，抵食。哇！嗰啲肉呢，又甜又實，冇得頂啊！你睇下成桶蟹啊，碎。跟住喺橫濱，不過落雨呢，最衰，變咗不過嗰個燈飾呢，就 down 咗少少，但係都係靚嘅。上次我嚟呢，就更靚啦，因為冇落雨，而家就落雨，同埋呢，就即係我哋又夜咗嚟到，但係呢個景色都好靚。佢12點鐘先至閂嘅，咁如果你遲嚟嘅話呢，12點鐘都之前都可以睇嘅。跟住出咗呢啲河津櫻啦。去到伊豆之後呢，同埋熱海呢，就周圍都見到，哇！真係靚到不得了，咩色都有，有鮮紅啦、粉紅啦，又有白色，欣賞下你哋。係咪好靚呢？因為影嗰幾日呢啲天氣呢都係好晴朗啊，襯埋個藍嘅天空呢，真係冇得頂。跟住呢，就去咗個漁港度食魚生飯，佢呢個 Google 評分呢都好高㗎，好食啊！即係佢呢個呢幾個款啦，好似係6個款，咁佢是日精選呢叫做，加埋佢嗰個再炸嗰個池魚呢，真係好食到不得了。跟住周圍遊覽下啦，呢個就係港條橋啦，日本係最興㗎啦。嗰啲橋啊，搭過去，跟住呢嗰啲水啊藍藍咁，好靚嘅，咁都值得嚟嘅。不過就天氣真係比較凍啦，真係我都諗唔到，我以為呢好暖㗎啦，已經揀咗嚟伊豆，點知都係凍，將啲篋嗰啲衫全部着晒上身，太凍太大風啊，吹到呢口唇都爆埋啊！你哋又欣賞下個景色啊！
跟住呢，就去咗修善寺，呢個呢，都係歷史都好耐嘅，呢個係溫泉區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啊上嚟呢，因為有兩個景點嘅，咁啊又上嚟行下啦。通常我去日本見到啲廟呢，我都會參拜下，即係求個平安啦，即係好似入屋叫人咁樣咯，都個禮貌嚟嘅。雖然唔知佢大約個規矩係乜，都盡做啦。嗱，呢度有個竹林好靚㗎，即係唔使去南山嗰個啦。南山嗰個實在太多人，你睇呢度幾清幽，嗰啲竹樹呢，即係春天啊，好嫩綠，好好景色。哇！呢個溫泉酒店呢，本來我都唔想影嘅，但係真係太過犀利啦，即係令到我非常滿意啊！呢個喺下田叫聚樂啊，話真係1000蚊一個人嘅咋呢個？你睇下嗰啲蜆BBQ， 佢唔止呢啲啊，仲有好多嘢食啊！哇！真係抵住啦！我喺個網上度睇到呢，我就即刻走過嚟啊！真係要會一會佢啊！你哋耐心睇下，真係冇得頂。震撼啊！你睇嗰個魚生，幾種魚啊，真係犀利啊！仲唔止呢啲嘢食㗎，仲有好多嘢食㗎。佢啲牛肉呢，仲係和牛，就唔係日本嘅國產牛，唔係嗰啲即係美國啊或者任何一樣牛。哇！又有帶子，又有咩都有啊！原條嘅魚，仲有一夜乾啊，咩都有，不得了啊！嗱，仲有蟹腳、魷魚。全部呢都係好嘢，唔係話嗰啲好 cheap 嗰啲啦，即係全部都嗱，呢個帶子都好食。佢所有嘢呢，真係，我都話最衰個肚係細咯。如果唔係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個呢就匙羹筆魚啊，不過呢我就覺得太血腥。周圍都有嘅，不過我就頂唔住咁樣食啦。我寧願佢咁嘅樣，冇咩血啦，咁啊會好啲。唔係好似魚毛飲血咁樣，我自己都唔係好頂得順。但係啲魚生呢，即係你過嚟伊豆呢一邊呢，嗰啲魚生真係新鮮，因為佢對住個海，即係你唔食佢就冇辦法啦。飽飽呢，我哋就浸溫泉啦。仲有一樣嘢，酒係任飲嘅。咁我唔飲酒，幫我朋友飲。咁等佢飲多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呢間呢真係都滿意嘅。